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健。今日帶大家嚟睇呢個新鴻基樓怡豐園大 size，一齊睇睇個廳型先嗱。一入嚟客廳咧，超巨型嘅客廳位置，咁啊，有一個直腸位，有少少似嘉湖山莊嘅鑽石廳，但係佢係一個超級嘅放大版嚟㗎，咁啊，大到擺嘢都好方便啦。景觀望翻屯門市中心嗰邊 area， 過馬路就係屯門市廣場位置，呢度眼科診所啦。咁下面呢度有個屋苑嘅泳池嘅。自成一個山邊位置，咁啊廳型超級巨型闊落，極速望下個廚房先嗱，呢個係原裝交樓標準，其實咁多年啦都仲 keep 得好新淨，所以新鴻基嘅用料係有翻啲信心嘅保證嘅。好，睇下個細房先啦，呢個細房咧都深嘅，呢度6尺以上，呢度停7尺幾8尺㗎啦。距離適中，主人房係啦，size 深。咁正常如果做呢邊拍床嘅，咁呢度可以做個高身嘅衣櫃位都得嘅。咁亦都會有個窗台位。咁實用面積520幾尺係冇包括呢啲窗台嘅。咁你見到廳同房都會有個窗台啦，其實都可以用埋嘅。呢個首先細房都有個窗台嘅，好啦，最後睇睇洗手間嗱，呢個都係原裝嘅交樓標準洗手間，但係就勝在 keep 得新淨，啲牆磚啊啲料啊都係超級靚嘅，我覺得，咁啊手工一流啊，咁啊如果有興趣睇呢個怡豐園嘅單位，歡迎聯絡我帶你去嚟睇下，其實好近位置嘅，屯門市廣場嘅隔離嚟嘅啫。所以其實如果你話喺屯門市廣場附近揾唔到啲 size 比較大嘅，不妨嚟睇下呢個怡豐園啦。